有辣有唔辣，任君選擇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 Lo 啊。有好多香港嘅朋友仔問咧，可唔可以喺珠海揾到一間性價比高、國企現樓、配套齊全、環境靚，最好離香港近、交通方便少少嘅樓盤呢？嗱，我哋今日咧嚟到珠海嘅金灣航空新城，嚟實地考察下我哋嘅粵海十貴府。我哋而家即刻去片啦！首先講到交通，由港珠澳大橋口岸出發，經紅鶴大橋，大約半個鐘咧就可以直達我哋呢個金灣航空新城啦。呢度係珠海西區最成熟嘅新區啊！政府投入咗過百億去做佢嘅基建。睇下隔離就係華發商都啦，即係珠海人嘅又一城啊！超市、影院、食肆齊全，仲有金灣高爾夫球場、金山體育公園、濕地公園，啱晒中意玩戶外活動嘅香港人啊！呢度仲有圖書館、檔案館，文化氣息濃厚。而醫療方面，廣東省人民醫院珠海醫院車程10分鐘就可以到達㗎啦。仲有港車北上之後，好多香港人揸車過嚟睇遊，呢度嘅車位完全充足啊，1比1.2嘅車位，仲有充電樁俾我哋充電㗎。粵海十貴府由我哋嘅國企粵海集團去精心打造嘅，香港嘅東江水都係我哋呢個粵海集團做嘅喎。而家賣緊嘅係現樓，即係你睇到個單位就係你買到嘅單位，面積由66平方米至到155平方米嘅2房至4房嘅，主打77平方米同埋90平方米嘅3房單位啊，均價大概係14,000蚊一個平方，比我哋隔離嗰個所謂嘅高端樓盤金灣府啊，仲要平成3,000蚊一個平方㗎。成個小區配有兒童遊樂區啦、游泳池啦，落樓就可以享受到我哋呢啲配套㗎啦。對比周邊嘅樓盤，呢度除咗平之餘呢，最緊要嘅係咩啊？係精裝現樓啊，即買即住，唔使等2年。對於嗰啲即刻想入住或者係買層樓俾父母養老嘅，即刻可以享受嘅，咁呢度不失為一個非常之好嘅選擇。我哋而家去到77平方米嘅示範單位啦，我哋一齊入去睇一睇啊！一入門口就係見到我哋客飯廳一體嘅大廳啊，直出陽台，非常之開揚啊！呢度仲有對流窗，通風咧真係好唔錯噶。廚房仲係 L 字形設計添，交樓、廚櫃、爐頭、油煙機呢啲全部都係收樓標準嚟噶。跟住嚟翻我哋個廳啦，我哋見到我哋嘅廳嘅呢個裝修，佢呢度並唔係 showroom 嚟嘅喎，我哋見到嘅所有嘢，包括呢啲入晒牆嘅櫃、冷氣，全部都係我哋嘅收樓標準嚟㗎。基本上你可以做到拖個篋翻嚟就可以住嘅程度㗎啦。廁所咧仲係乾濕分離嘅，3間房雖然都唔係好大，但係對於一個小家庭嚟講係完全夠住㗎啦。見到啲入牆櫃未啊？全部都係收樓標準嚟㗎。因為我哋呢個樓盤對於我哋呢隻 size 嘅單位咧，有個58,000嘅裝修 pack， 呢啲全部都係喺我哋眼見到嘅，到時候都係收樓直接交俾你㗎。咁我哋而家睇下佢個大少少嘅3房單位啊！若果你想要多個廁所嘅單位咧，不妨考慮喺我哋呢個900尺嘅單位啊！呢家睇緊嘅呢一個900尺嘅單位朝南向啊，格式同頭先我哋睇嗰個77平方米係類似嘅，亦都係直出嘅大廳。到時候收樓個樣咧，係可以，亦都可以添加我哋一個78,000嘅一個裝修 pack 嘅。全部做入房價裏邊啦，而且可以做到低首期嘅裝修嘅風格，同頭先個77平方米差唔多。你覺得自己嘅裝修更加有心水嘅，可以自己選擇裝修，而唔要佢嘅裝修 pack 嘅。嗱，每一間房嘅面積咧，亦都係比頭先嗰個大好多嘅喎，而且有2個廁所同埋一個獨立個套房嘅。裝修風格係現代嘅風格嚇，到時候最基本嘅裝修係有俾到你嘅。
睇下係視乎你選唔選擇我哋一個裝修 pack 嘅啫，可以直接做喺房價裏邊，可以直接做埋貸款嘅。我哋喺家睇另外一隻89平方米嘅 size， 89平方米嘅單位呢個位都係你嘅。嗱，我哋個單位有個好大嘅特色嘅，除咗呢個贈送面積之外，仲有啊，佢係呢個樓盤好少有嘅南北對流單位嚟㗎。主露台個景色亦都係睇住我嘅城市景，非常之無敵嘅。呢隻單位仲有冇呢？呢隻景仲有冇嘅？係有單位俾你揀㗎。而家搞緊活動啊，139萬任揀。OK， 咁我哋睇翻個佈局啊，睇個飯廳，10個8個人完全 handle 到，因為佢呢個有個飄窗全贈送面積呢，仲可以坐人嘅。你會點設計呢？會唔會喺度擺個好大型嘅賭台？呢個做個卡座式嘅 sofa 呢？係咪？可以去諗一諗喎。廚房 U 字形，亦都可以擺到大雪櫃嘅。覺得呢個位置有啲嘥嘅，可以將雪櫃擺出邊啦。咁啊，休息區睇下，3間房，而且有間獨立嘅套房啊。套房嘅面積係好大嘅，採光通風亦都係完全冇問題。我最中意嘅就係佢套房啊，真係好大。基本上呢間屋呢間房嘅面積咧，已經係可以同個廳嘅一大半已經俾到噶啦，係咪？而且個採光仲係向南向嘅添，非常之安靜啊，係嘛？有獨立嘅套房，你會點樣設計佢咧？因為太過市正係嘛？我係咁諗嘅。呢張床6尺床，我哋去靠邊少少，做兩邊落床 OK 啦。跟住我哋嘅呢一個位置可以做一個雙排嘅衣櫃，做衣帽間嘅，係嘛？因為我屋企都係咁設計嘅。好啦，咁啊呢個單位呢個樓盤嘅高層單位咧就已經睇晒㗎啦，總價90萬至到150萬之間嘅現樓精裝，我哋樓下就有巴士返到香港㗎啦。影咗幾個鐘，好肚餓啊！咁啊，以下個圖先。作為一個正宗嘅廣東人、珠海人，咁我哋今日嘅午餐咧就選擇呢一個四川麻辣火鍋冒菜啊，去食下啦嚇！廣東人就要食四川嘢。雞髀肉啊！你主要點辣嘅哥哥？跟住呢個係豬腰啊，豬腰正啊！牛肉啊，鮮牛肉啊！哦，呢個泡椒牛肉啊，哇！你食到冇晒味覺啊，正啊！跟住響鈴卷啦，響鈴卷唔辣。我要一嚿辣。OK， 炸腐竹1條夠啦。呢個臘腸仔2條。我中意食餐肉添，唔知點解。1嚿好啦。我想食一嚿呢個。OK。唔辣㗎嘛，佢點辣㗎嘛？鴨呢個係應該係辣鴨胸係咪 ？OK。呢個應該係豬腰啊。係啊，唔辣嘅，唔辣嘅，呢個係辣嘅。呢個剪辣嘅先好食。辣嘅好食，好。再加點。喂，齋你嚟。我要食冬瓜。莴筍，不是莴筍，這個是贡菜，贡菜。莴筍在這。豆腐，好食咩？一人一個。兩嚿夠啦。哦，OK。分開啦。兜牙。菠菜、西洋菜。菠菜要得啲。畫 BB 菜啊，係娃娃菜啊。蘑菇辣嘅。OK，呢啲唔好意思。我要辣的。有辣就嚟啊！唉，辣嘅冇咁多。OK，陣間呢啲要喺底度撈㗎，好辛苦㗎。呢個千張要辣嘅。好多嘢食啦，好咁就一辣一唔辣。你辣中辣？這一個是中辣。這個中辣。對，那一份要不辣。要不辣啊。幾個米飯？2個就夠了。180塊錢。184.81。184.81。OK， 184蚊埋單，咁啊試下味道啊！嚟有辣有唔辣，任君選擇。哇 ！Yeah。正。開始。好嗱，係喎，唔食芫茜，記得叫佢去芫茜啊。OK， 咁啊試下個豬腰先。好爽脆喎。辣有。係啊。其實呢度最出名係佢個湯底，呢裏邊啲料咧
其實度都差唔多，但係個湯底真係好正。咁我哋就食啦，哇正啊！嗱，嘢食完啦，樓就睇完啦。咁對我哋呢個樓盤有咩疑問嘅，可以喺後台 PM 下咯，到時候實地考察都可以嘅喎。